間中都會煲下老火湯啊，自己走去藥材鋪執下啲藥材啊咁樣啦。咁近來有個朋友中醫嘅朋友咧，佢個診所出咗啲方便湯包，哇！真係覺得好正喎，佢執嗰啲湯真係相當好飲喎。佢有一隻係養心安神湯啦，另外有咧就有一啲係啲去濕健脾啊咁樣嘅。咁另外有呢一個咧清補涼，大人細路都啱飲。我自己飲過幾次，真係覺得好正。加上因為佢係中醫師咁，所以咧佢揀啲藥材都係揀啲靚嘅藥材，又唔係好貴，覺得真係好方便。好多嘢嘅喎，有淮山啦、薏米啦、慈實啦、龍眼肉、百合、玉竹、白蓮子、茯苓同埋蜜棗。咁佢呢度介紹就話你簡單啲就咁煲下豬肉都得㗎啦。咁但係我諗住就好味啲。咁我今日咧就諗住煲呢一個田雞同埋豬骨，相信應該都相當之好飲。好，搞包藥材先。成包藥材咧都係可以倒晒落去煲湯度煲嘅，不過咧我就奄尖少少，我就會揀咗啲咧煲完湯之後都唔食嘅藥材，就將佢擺落去一個呢啲咁樣嘅煲魚嗰啲，我哋隔開啲魚骨嘅袋，到時煲完之後就方便少少，啲唔食嘅就一個袋拎走佢啦，其他啲就可以食嘅。啲藥材基本上都好乾淨嘅，咁啊就可以循例啊，咁以揾啲水就沖一沖佢咁樣啦。只係簡單地揾水啷一啷，沖一沖就算噶啦。揾個夠大嘅煲。佢嘅指示呢就係落3公升到嘅水嘅，咁但係我煲過呢，就覺得其實味道就相當之夠，咁所以加上我今日都有4個人食，咁我就落多少少水啦，我就一共會落4公升多少少啦。咁煲完啲水又會蒸發咁啲，咁所以4公升半咗緊，我覺得差唔多噶啦。將啲藥材起碼浸翻佢半小時左右。買咗1嚿豬展骨，另外呢就4隻田雞。首先洗啲田雞佢，魚檔啊湯好咗噶啦，但係都要確保佢有冇啲內臟留低，如果有嘅就搣乾淨佢啦。跟住沖翻2、3次水咁就可以噶啦，然後嚿豬骨一樣啦，揾啲水沖一沖佢，又係沖翻個2、3次咁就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啲藥材都浸咗半小時啦，咁就可以開火煮一煮佢。另外就煮定1鑊水，水滾啦，落幾片薑。再加少少紹酒，先落啲豬骨落去，出一出水。田雞呢就比較快熟，同埋呢熟咗之後好快就會散嘅，咁所以呢田雞就要小心少少啦。當啲水大滾啦，可以落埋啲田雞落去。落咗田雞之後呢，唔好再煮好耐啊，大約都係1分鐘之內就差唔多噶啦，可以熄火噶。搞掂熄火，然後呢就揾凍水沖翻乾淨佢。沖完水之後呢，就揾 kitchen paper 將啲肉抹翻乾佢啦。田雞一樣，逐隻抹翻乾啲水佢。啲肉搞掂，煲藥材嗰邊啲水滾啦。可以先落咗啲豬骨落去，
落咗啲豬骨落去之後呢 make sure 個火去到大滾，就可以閂到最細嘅火，煮翻個半小時。冚蓋，閂細火，煮翻個半小時。個半小時後啦，可以將啲田雞都落埋落去。田雞真係唔好煲好耐，如果唔係散晒噶。咁所以將啲田雞就後下放咗落去之後，仍然係用慢火煲多半小時，咁就搞掂噶啦。經過個半小時慢火煲之後，睇下啲湯嘅顏色，其實真係已經好靚噶啦。滾啦，冚住佢，煲多半小時，又過半小時，咁啊可以落鹽。我就攞羹半先，跟住就試一試味。爭少少，又再加多少少鹽啦，加到大約都係半羹到。再試一試味，即係前後落咗2茶羹嘅鹽啦，正，咁就可以熄火，搞掂不離飲啦。清補涼田雞排骨湯，真係一個好正嘅湯水啊！有田雞肉食，又有豬骨，睇清楚啲。好啦，我開飯兼飲湯啦，拜拜。